笑口棗、鹹甜蛋散、牛耳殼，哇！好多都係細個阿婆又好似有俾我食過嘅。嗰個手打魚餅13蚊斤，噴到仔飯，糯米飯裏邊咯。行下先咧，佢係肉多過嗰啲皮嘅，肉咬起身咧，因為佢裏邊係有筋啊，啲筋咧唔係話嗰種咬唔好期待呢一個啊！佢會唔會太肥咧？唔肥一啲咯。應該唔肥，同埋仲有佢係用五柳嘅呢啲啊。各位觀眾，我哋今日揸車去江門，咁啊，其實咧係去中山，去完江門就去中山，好快。而家咧我哋就喺佛山。南海啊，而家係。今日天氣一般啲啊，同埋咧，大家睇下呢度，邊度？哦，佢開緊一個自動駕駛，就係自動駕駛。呢就可以食花生，梗係唔好啦，講笑嘢，隨時準備接盤嗰種。慢慢開啦。海啊，幾多高樓大廈，佢又唔係嗰種周圍同人講自己好叻嗰種，低調。而且廣東省嗰啲鄉鎮咧都好勁。南海有一個頭好似22位，有2個唔係喺廣東省嘅。係啊，22位有2個唔喺廣東省。咁啊，其實大多數都係番禺、順德、南海啊、佛山啊呢啲咁咯。咁南海咧應該係鎮級啊，喺廣東省咧排第一嘅，就係獅山鎮應該係，以前係排第一嘅，不過呢啲人差咗啲，佢俾人前面經過平勝大橋，全長2.2公里。你睇下啲車幾多我知啊！平勝大橋係咪？你睇條路幾多車就知啦。咁樣我哋已經係差唔多到江門。其實仲喺順德嚟嘅。係順德與江門交界處，同埋咧即係自動駕駛就可以好輕鬆。哦，佢輕鬆到一上咗高速之後咧，就未接管過一次都未。係嚟到呢度啦，已經嚇。就可以瞓覺㗎啦。係啊，但係咁樣係唔得㗎嚇。咁你交通規定係唔可以啊嘛，因為畢竟咧電腦駕駛咧點都好過人，其實。梗係㗎啦。佢一路保持喺中線，又唔會係歪。有大貨車佢又會修正下咁樣。你睇人哋幾辛苦啊，抽出嚟壓實線，警察先生又抄牌。係咯，又唔會話超速。有時你自己嘅一下走咗10踩快咗。係啊。難講㗎嘛，中山方向。一過完中山就係去咩？係啊。江門。中山方向。今日天氣差啲。唔係，逢係冬天都係呢種天氣。你已進入中山市。中山市啦。直接到邊度？係咯。係咪？咁啦，翻條車度。係咯，佢自己變道嘅喎。咪要打方向盤嘅，要打燈。打燈係自己打㗎嘛？我打㗎。你仲可以教佢全自動㗎，冇必要啦。咁佢梗係幫手打埋燈啦，最好。燈啊，肯定會打㗎。如果唔係後邊嗰啲車置位，你想點啊？咁係啊，肯定要打㗎，燈。隨時準備接盤嘅，我唔喺度瞓覺。呢啲咧都係高速你先夠膽。係，內環我都唔。梗係唔會啦，好多電雞人係啊，太多不確定因素啊！你高速嘅仲反為車同車之間嘅交流，因為人行嘅佢突然間出嚟，你又唔知，所以嗰啲喺落邊反為唔夠膽。唔夠膽嘅，一定唔夠膽。高速就夠膽，高速就開咗好多都得。即係唔使咁神經緊張咯。係啊，自己嚇自己好多時候都係。
埋咧，你又唔使話哇有車你又想超啊嗰種。係啊，因為佢系統嘅脾氣點都比你人嘅脾氣同埋個好。勻速噶嘛，佢唔會係一陣快一陣慢啊嘛。就算係其他駕駛者，佢都會感受到你噶嘛。你一陣快一陣慢，好乞人憎啊咁樣啊。係啊，就算你超車都係你勻速超，冇咁乞人憎。第一次接管咗啦，係啦終於今日。係啦，因為突然間整路啊。唔係知道係整路，知道係整路同埋較慢咗噶啦。最主要突然間有車穿入嚟。係啊，其實都避到嘅，不過。 3公里外有多個右邊交匯口，注意右邊嚟車。你自己仲有6公里啊，跟住後邊就手揸船。所以你哋即係點都要你都要一眼眼關七啊，真係點都係瞓覺唔得嘅，好嘅，覺都唔得。梗係唔得啦。影個相啊，大鬼王！瞓覺嘅，好啦。前面經過橋梁，仲係佛山請小心揸車。仲係佛山啊呢度，仲係佛山，即係順德啊。過埋條橋有江門。哦你已進入江門市。哦，江做到門啊！很高興和你一起來到這裏，欣賞不一樣的風景。咁快，咁區。啊，大灣區而家好方便啊！唉，大灣區啊，梗係方便。如果唔係，你睇下打開個地圖你就唔知啦。係老城區塞車啊，真係花哩碌啊！你係真係可以喺屋企嚟江門翻工，但係老城區塞車就冇辦法。你睇我哋都係揸個鐘頭。所有車而家仲可以去江門飲茶。係啊，如果我再早啲起身，我個零鐘頭嚟呢啲叫大灣區生活圈啊！嗱，我哋一路開，不過因為咧離開廣州之後咧，仲反為差咗啲空氣。因為廣州我出嚟嗰工時業啊嘛，仲係睇到藍天㗎嘛。呢邊啲工業搬晒。係啊，工業嗱而家開始有啲冇咁藍天，即係有工業啊，係好事嚟你已嘅。進入江門市江海區。江海區，江門跟住啊落高速啦，落高速咁啊六百米道有環線影就接相。管翻啦。前面有長實線，請提前走最右車線。出隧道後有岔路，走右車線進入隧道。出隧道後走最右車線。600米道有環線同限速100影相。呢邊係最出名係咩？ 300米後五向右凍牛肉。前方進入交匯翻嚟嗰陣處。食牛肉山路高新區方向行翻嚟駛。我哋喺呢邊算啦。因為反正未必喺江門㗎，我哋往南山路又或者行下中山啊咁樣，反正都係佢喺佢隔離啫嘛。向右前方然之後行南沙走，係啊，最尾嗰日，係啦，又可以你再開遠啲去開平又得。所以大灣區交匯生活區處就係限速咁。 40，300米道有違即係喺大灣區飲食啊咁樣，其實都好方便。同埋你因為呢啲電車仲要好慳油，慳油就問你慳唔慳油？日日都唔使用油，34蚊啊！嚟到呢個江門，哇！對面唔塞車啊！喺交通燈轉左。龜峰山33區。300米後喺交通燈轉左。新橋都新橋都啊嘛。係啦，上面嗰個市中心啦。市中心啦，咁就嚟到新橋都啊，上邊嗰個有嗰個旋轉餐廳。轉左。觀眾大家好，而家10點半，我哋終於嚟到每一次嚟江門都要嚟嘅地方啦，係面前呢一個水街市場，好火爆、好熱鬧嗰個咧。咁啊，同埋隔離咧呢一個啟明里，好似已經初具規模啦。大灣區即係大灣區，熱鬧即係熱鬧，你睇下呢度啊！如果我哋去到有啲偏遠少少地方，梗係唔好講喺邊度啦。邊有咁熱鬧？你睇下已經準備過年啦，幾誇張！已經準備過年寫揮春啊！佢哋嚟睇下熱鬧，趁下熱鬧都好啊！仲有成個月先過年嘅喎。到上步路，
咁啊行下街，我哋可能會買啲水果嘅。講下計劃先，我哋計劃係咁嘅，我哋會今朝早喺江門呢度，然之後食埋個午餐，周圍行一行。咁啊晏晝咧就會翻落中山嘅。呢度過中山咧就1個鐘頭車程到啦嚇，唔係好遠嘅啫。中山三角鎮啊。話一德路係最有農曆新年氣氛嘅，呢度應該係排第2嘅咯。點解會係咁嘅咧？其實咧，以前呢度係賣文具啊，好多年之前我第一次嚟到呢度，哇個慈姑幾大個！呢邊亦都係阿姨喺度賣菜、賣果，呢邊啲果又好靚㗎，賣豬腳。如果有細心嘅觀眾都留意到，今日我係開特斯拉過嚟嘅，咁啊可以裝到個滿為止啊！有咁多人氣，又有舊屋得嚟咧，啲嘢又平㗎，大灣區都無出其右啦吧？有龍津路市場咯，但係冇咁大嘅龍津路市場。咁咧係要呢種咧，你唔好管到佢咁死先得嘅，好靚啊！呢檔冇先頭嗰檔咁靚，超級熱鬧。上一次嚟應該係我自己嚟嘅，咁咧當時咧已經係冇咁熱鬧。仲有咧，我哋成日都話去市場要趁早，其實今日咧我哋嚟到已經係算好晏㗎啦，即係已經係11點㗎啦，都仲係有咁多人，同埋咧個老婆唔知咗邊。蛋卷好，蝴蝶酥咯，蝴蝶酥都得，蝴蝶酥我中意食蝴蝶酥多啲。餅屋上次已經想買喎，好似現場猜粉現場整喎。好多嘢食喎，酥角、糯米角呢啲五邑特色啊，笑口棗、鹹甜蛋散、牛耳殼，哇！好多都係細個阿婆又好似有俾我食過嘅。上一集我仲喺度講緊話呢個中銀咧支付軟件係不能夠俾私人帳戶嘅，啱啱喺我講嗰日就開始可以得啦。咁咧，我今日終於試得到啊！真係誇張，而且咧一啲都唔慢啊！嗱，佢嘅鮮牛啤比呢個就個人商戶嘅啦，10蚊人民幣，戶口裏邊冇人民幣都得嘅。終於試到啦！其實個名我試過㗎啦，就係自己俾錢自己係俾到嘅。今日嚟就試到10蚊，好快，非常之好。大家各位以後翻到嚟內地遊玩，據我所知啊，另外一啲銀行都可以㗎嚇，直接俾個人商戶就得㗎啦，唔係淨係俾麥當勞啊、星巴克嘅嗰啲，唔單止淨係嗰啲，連個人帳戶都可以啊。裏邊你有港幣，有人民幣，唔使預先換定先 ，very good。哇！你隻貓玩雜技啊，隻貓幾勁隻貓。有呢度係咁嘅嗱，呢啲時候咧就係曬金皮最好嘅時候嚟㗎。涼爽啊嘛，佢係會剝咗啲金，攞個皮出嚟，話後邊阿叔啊喺度整緊啦。咁嗰啲肉咧有人會買㗎嗬。至於呢個咧就玩緊隻貓啦。哎呀，嚇緊隻貓啊！跌落嚟啊！至於呢個水街市場，我哋繼續行啊嚇。我老婆話好食啊，係嘛？等陣先，對面又有椰子賣啦。咁啊，佢哋又唔係遊客嗰種椰子嘅，係買翻去椰子煲雞。慈菇我見到啊，4蚊一斤。呢邊咧又有啲啊賣下角啊、羊肉啊，咁啊就係最緊要咧就係一個自熱鬧，有人買豬肉翻去嘅。咁啊呢邊咧嗰啲街坊市民啊、姨啊，其實同廣州嗰啲差唔多嘅嘢，即係懂得生活就係咁啊，邊樣平邊樣靚，靚唔靚佢一眼就睇得出㗎啦。邊樣平咧就要嚟到市場睇先得嘅。好啊，買吉啊，精明啲家庭主婦已經係湧晒埋去，我都埋唔到去揀啊，但係我要去俾錢咯。呢個付款啊，佢係要付掃微信嗰個碼，唔係掃支付寶嗰個碼嘅。咁你一掃完咧，其實你睇到呢個界面已經係可以咁樣支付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做到好多嘢，譬如好似我哋咁樣嚟市場買餸啦，甚至乎打的士嘅時候咧，你唔叫滴的車啦，打的士嘅時候咧，的士哥哥咧，哎呀冇現金喎，可唔可以掃碼俾車？你又可以咁樣掃。
咁啊，但係咧又唔係話講到好無敵嘅，有兩樣嘢做唔到。第一個咧係掃台面嗰啲二維碼，仲未試得到，即係點餐嗰啲咧最尾埋單嗰種啊。第二個咧就係、可能有啲商戶佢唔係好認得呢啲畫面啊，咁咧你就要揾翻啲大家好溝通啲嘅，佢有咪啊聽得到嗰種咯，唔係諗住呃人呃嗰10蚊噶嘛。咪所以咧，俾完啲錢之後咧，就慢慢同商戶溝通啦。手撕雞23蚊半隻，裏邊嘅咧其實係賣布嘅。然之後呢度誇張啊，排隊買咩啊？買燒肉喎，脆皮燒豬啊！食嘢都最味啊！嗰啲嘢都有買雞嘅。真熱鬧，真火爆。燒啊2蚊啊，都算平嘅。咁啊呢邊係賣魚㗎啦，因為都算係魚米之鄉，算唔算咧？我覺得都算咯。同埋喺呢度咧，我都聽到，因為有簡單嘅5·1話咧，我都係聽得明嘅。但係呢度咧，我今日嚟到咧，聽見大多數都係講我哋嘅廣州話，通係冇問題嘅。但係如果咧落到去下邊開平啊、台山嗰啲咁啊，梗係講翻啊5·1話啊、台山話啊、開平話咁嘅啦。雪藏雞翼13蚊，10蚊一斤嘅。慢慢繼續往前行咧，就會見到有2個地方。第一個咧係水街市場，嗰度係室內市場嚟嘅，咁啊嗰度企理啲乾淨啲。第二個咧就嗰個騎樓街咯，即係狂飆騎樓街嘅，賣緊魚啊！當地人都好中意食魚嘅，或者牛肉啦，買牛肉啊，35蚊一斤喎。魚腐，不過呢啲我覺得係寫羅定魚腐啊，嗱30蚊一斤嘅，牛肉35、36，唔買啦嚇，聽日先啦，聽日先啦。咁就一樣，仲有賣呢度係賣牛腩粉啊！哦，賣炸嗰啲魚餅啊，魚餅咯，現場即食嗰種咯，炸魚鬆啊，手打魚餅，哦，手打魚餅13蚊斤，到仔飯，糯米飯裏邊咯。行下先咧，加糖吉3蚊半啊，正常噶啦。咁其實咧，當時啊狂飆出咗嚟之後咧，呢度係變咗一個旅遊景點㗎。咁啊最初嘅時候咧，其實呢度係真係市場嚟嘅啫嚇。咁但係即係狂飆嘅熱潮當然已經過去啦。但係時至今日咧，呢樣一樣變翻咁熱鬧嘅原因咧，其實就係當時都係一個市場嚟啦。所以咧唔會話因為狂飆咁啊，所以啲熱度過咗啊，呢度冇人咯。都仲係有嗰啲豬腳麵食嘅，嗰啲橙賣啊金啊，我估嚇，因為咧呢邊係新會有好多陳皮嘅，咁啊所以佢哋啲有啲貨源送過嚟咯。喺度賣手套，哇5蚊幾多個啊？係啊，買啦！買嚟咪啊！接落嚟行下室內市場，感覺上比之前嚟到嘅時候要人多，可能冬天。我覺得唔係咯，我嚟過幾次咧，都係冇今日咁火爆嘅。水果、蘋果，前邊就賣橙，咁同埋喺呢度咧開始聽到啲5·1口音咯，會越嚟越多。金回金啊真係多，大多數都係4蚊半啊，大火龍果。阿叔啊食橙，我哋會嚟江門咧，其實係咁嘅，因為港珠澳大橋咧後段咧繼續開通咗啊，過到嚟江門啊快咗好多。咁大灣區裏邊咧港車北上咧係可以嚟到呢一度更為方便嘅，所以今日啊過嚟睇下睇下有咩好嘢食啊，介紹俾各位觀眾咁咯。果然你話係咪因為開通咗條高速公路人更多咧，咁啊梗係唔係㗎啦，一樣係咁熱鬧啊！雞蛋果添啊，12蚊一斤，貴啲喎。又或者士多啤梨啦，呢邊咧芋頭都好靚㗎噃，呢度又有啦。好多臘腸啊！佢哋呢度食嘅臘腸咧
同東莞啊，又或者係中山嗰啲人，佢哋喜歡食翻啲廣府口味。廣府口味我覺得會甜啲咯，煲湯料咁一樣嘅，全部都係一樣嘅。咧係好似廣州人咁啊，每日都要食菜，唔食肉都仲得，食少一餐半餐，但係唔食菜就唔得啦。嗰個青瓜2蚊，好平嘅，平過西朗市場。哇！已買咁多蘿蔔翻去。阿姨霎氣，哎呀唔賣啦！到呢邊咧，仲有靚苦瓜2蚊嘅，不過呢個未算最靚嘅。或者呢邊啲燒味都好食嘅。之前咧有人講過中山啊好宜居啊，中山咧就稍為現代化啲，比江門呢邊，即係我講江門市中心啊。但係你話講到飲食方面咧，中山當然都啱我哋口味，但係講更啱咧，我覺得江門呢邊亦都 OK， 起碼有咁多燒臘啊，之後好多水產啦，同埋中山咧喜歡食嘅脆肉鯇，呢邊咧就少啲。中山有樣嘢咧，我哋不係太喜歡嘅，就係太多貨車啦，佢啲輕工業都好發達㗎，好多廠㗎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仲有放心稱同埋有個位俾阿叔叔喺度小休呢個。27蚊一斤嘅燒鵝。五味鵝27蚊啫喎。即係如果唔係翻去啊，真係可以買。我哋有帶冰嚟。唔好食嘅。唔好食啊！等陣去餐廳食。係啊。好冇？等陣去餐廳食五味鵝，睇見已經心喐啦。青瓜2蚊幾嘅，算啦，屋企仲有節瓜1蚊8嘅，點解會而家啲物價又好似降翻啲嘅？又或者蘿蔔啦1蚊半，正常嗰啲就蓮藕。即係點講啊？國內工資係國內人工平，所以物價咪又平咯。就係咁樣換翻嚟嘅啫嘛。仲有我哋想買嘅秋月梨，睇下先，唔係最好嘅狀態咯。黃金百香果，又有新梅金，新梅金多，食完仲可以曬啊！呢度正，蒲公英啊，嗰度寫住嘅啲菜，咁嘅喎，清熱啊！又離開市場啦，每一次嚟到33區街咧，都要睇下呢個，就係講明啊，當時咧好多人啊，喺江門呢度咧，可能要去省城啊，咁啊長途汽車站呢條柱啊，攞個玻璃箱嚟鑲住佢，即係講明係堅嘢嚟嘅。都可以見到好多呢啲，好似翻到去長壽路啊、恩寧路啊，見到嗰啲騎樓街咯，嗰啲西關大屋啊。當時狂飆熱潮嘅時候，呢度啊梗係好火爆嘅嚇，可能係整個大灣區甚至廣東省最火爆嘅旅遊景點之一。咁而家熱潮已過啦嚇，啲鋪頭咧就冇理由係拆晒啲騎樓佢㗎，騎樓原先都仲喺度嘅，都仲有啲鋪頭賣緊佢哋嗰啲特色手信喎，譬如呢把扇啦，或者豬腳麵啦、冰室啦，嗱呢啲騎樓呢啲處咧，廣州嗰啲都已經係全部翻新過，呢啲咧係冇乜點翻新嘅。咁啊上邊仲印住啲字，邊度爛啊？係喎，要保育㗎嗱，連呢啲排水渠咧都仲係舊款呢種㗎，呢啲咧一水渠塞咧就哇好精彩㗎啦！呢條街其實之前係做咩咧？賣下啲燈飾啊，賣下嗰啲文具啊，同埋嗰啲手工點心嘅啊，就係呢條街點心咧就係甜點，咁啊就係最舊嘅騎樓街啊！喺大灣區，我認為最大片嘅一個騎樓街咯。但係佢又有人氣嘅喎，唔似去到東莞嗰啲冇乜人氣嘅。
買咩鹹鹹濕濕啊？即係嗰啲乾果。哦，咁然之後咧，就喺呢幾條街度，好似係呢間啊，定係茶葉？因為有近開平啊，唔係新會啊，所以有好多呢啲鹹鹹濕濕嘢賣，口立濕。哦，呢度係步行區域啦，就車唔入得，係咯。今日星期五嚟㗎，咁啊都好嘅，安安靜靜睇下上邊啲騎樓咯，冇乜點翻新過。呢度拍過好多出電影啊！有啲翻新過，好似呢個咁翻新過，好似又冇咗嗰種味道㗎。仲喺呢檔買過嘢飲添，帶埋個女，我都記得。哇！啲陳皮都係啊，而家變翻賣陳皮嘅，應該係咁嘅。小青柑之前買過，幾好飲㗎係。標過後呢度，咦識做喎，變咗好多賣特產手信嘅地方。係啊，艾果阿姨啊呢度賣，後邊呢度賣紅糖，都有遊客㗎噃。因為今日星期五嚟嘅，可能聽日會更火爆。遊客就行呢邊，咁幾好啊！我哋係行市場啊，買下奶茶啊咁。今日星期五晏晝啊，起碼都又或者聽日啦。同埋仲有呢度咧係必嚟，就值得上去睇下啦。就係虛頂嗰度叫做古仔睇啊。但係咧先頭咧喺後邊就遇到幾位嚟自香港的觀眾，咁咧佢哋都話啦，就係因為港珠澳大橋開通咗啊，翻嚟。梗係過埋嚟江門呢邊玩啦！虛頂呢度啊勁啦啊，成個資訊就喺齊度嘅，就唔使慢慢讀嘅。為何叫江門？呢度都有寫嘅。呢度以前係做咩？以前咧呢度咧係碼頭嚟嘅，你真係估唔到啊！以前呢度係碼頭嚟嘅，嗰幾級樓梯，而家行緊下邊全部係碼頭。嗰啲人咧就喺度坐船啊，可能去省城啊，又或者係去外國咯啊。33虛街，好似話咧有33級樓梯嘅呢度，水埗頭。等我睇下有冇記錯先。係啊，過渡埗頭嚟㗎嘛，佢唔係河嚟㗎，原先。蒲江河下邊就係河嚟㗎。然之後嗱，啲人啊，趁墟啲人啊就坐船嚟到呢度啦。咁咧就行上嚟上邊呢度，當時就墟，咁啊而家梗係唔墟啦。未旺之前未狂飆嗰陣就嚟過一次，你諗下好安靜。嗰個高鐵啊，城軌係當時係城軌嚟嘅。嗰時你諗下幾耐嗰時嚟江門？嗰時但係嚟呢條街，我哋都識啊。係啊。繼續沿住呢個方向行就係我哋去食嘢嗰度嚟啦。咁啊下邊行嗰條騎樓街都得嘅，都有機會翻嚟行下，好似先頭嗰幾位觀眾咁。好好玩啊！佢話先去順德，順德都係珠江河以西噶嘛。順德好似有冇話去中山啊？有啊，台山又去過，嗱而家係江門啦。以前細個啊，咁咧我跟阿媽翻台山啊，我記得咧坐8個鐘頭車。好精彩嘅，依家咧去台山就快。去台山大概市中心，如果好似今朝咁行咧，3個鐘頭，無論如何都到㗎啦嚇。咩海岸啊，或者去台城啊嗰啲咧，乜江門更加唔使講添啦。今朝如果我但凡開得再快少少咧，1個鐘頭之內就可以完成得到嘅。佢就係城區嚟，哦，以前嘅發源地，勁。點解叫江門？就係北江、蓬萊山同江嗰個口啊嘛，3個江嘅匯聚啊嘛。哦，就係江嘅門戶咁樣叫江。冇錯啦，嗱上邊蓬萊山、江南煙墩山，兩個江嚇，兩個江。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大家有機會翻嚟玩嘅，揸住架車翻嚟大灣區幾好玩。咁啊好啦，佢玩啊講過啦，講下食。
江門咧，我首推咧，大家就去食嗰個西餐啦。好多其實我哋都會咁講㗎嚇，就係翻嚟內地咧，盡量唔好食西餐。但係嗰個係好值得去嘅。我應該我記咗6歲定唔知4歲嗰陣咧，咁啊跟住我堂哥翻嚟江門跟住佢媽媽嗰邊有啲親戚喺呢度嘅，咁咧就佢就帶我去嗰度食。咁啊，其實我都講過㗎啦。當時我第一次見到信用卡，堂哥攞咗張信用卡出嚟。以前咧嗰啲信用卡咧碌卡咧仲唔係依家咁樣㗎，佢仲要攞個紙咁樣印住咁樣過去嘅。哇，好新潮，唔使俾錢啊！咁都可以嘅咩？咁同埋咧又見到當時嗰啲師傅係用即係堂食啊，係咪應該叫堂食啊？即係現場煮咁樣整一個火焰雪糕啊，好似係咁叫。總之每一樣嘢都覺得好新奇。同埋喺嗰一日我知道食牛扒，咁我問幾多成熟嚇？幾多成熟乜唔係全熟嘅咩？咁當時我細個梗係唔識啦。講明一樣乜嘢咧？就係江門呢度佢接觸得外邊係比較早嘅，咁所以咧有嗰個新橋都嗰個西餐廳喺上邊旋轉餐廳，去嗰度食牛扒西餐 very good， 體驗好好。你話嗰啲扒係咪最好嘅咁梗係嚇，但係嗰個體驗咧係完全不一樣嘅，而且咧嗰個老闆咧仲係香港人嚟嘅添，咁啊用香港人嘅去監製一個西餐廳，相信應該都可以滿足得到你。有機會去試下。終於揾到啦，楊橋飯店，一隻羊嘅羊。咁點解叫呢個名咧？因為呢度嘅地名咧就叫楊橋，應該有位吧？都我都見到有位啦。係，佢係10點鐘開工。啲老飯店都係咁嘅。咩啊？食豬手雞，我哋係嚟咗餐廳啦，冇錯係坐喺戶外嘅。呢度夠晒傳統啦，同埋咧仲係用呢種杯嘅嚇，呢一種杯啊，呢一種杯飲茶。水煮牛肉。同埋老婆喺度睇緊價錢咯，嗰個價錢非常之實惠。炒牛河係18。就係咁啦，幾好啊嚇！就喺呢度食午餐，然之後坐喺路邊咯，揀花寮連續餐牌時間，蒜蓉蒸蜆，哇！好多嘢都食得過啦，全部價格都係最貴，我見到35蚊咯，我大多數20幾35蚊之間，灼鮮魷、薑葱、豬肚、豬手拼雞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呢好啊，豬手拼雞好喎。可以啊。仲有先頭話。啱間我叫啊，啱間我去叫。蒸水蛋都有喎，23。冇一個超40啊，好大。係啊，見唔到有一個超40喎，其實我睇咁耐就係。又或者涼瓜牛肉呢邊咯，不過夏天食會好啲。咁一個豬手。或者卜卜蜆，不過呢個時間食卜卜蜆唔好。佢哋呢邊江門都好中意食卜蜆嘅，但係唔係呢個時間食嘅。個湯。粥食唔食啊？食粥啊？有咩粥啊？牛肉粥都可以啊，牛肉粥。係啊。雞牛肉粥，暖暖地咁咯。唔食飯食粥咯。油前甜點先啦，蝴蝶酥買咗10蚊。好食啊！真係好食啊！呢個。係嘛？好鬆脆。新鮮啊！新鮮。真係新鮮啊！一個蝴蝶酥。市場邊賣？佢仲要咧係一啲油都冇㗎，唔油㗎。係咯。有夠淡，佢又好甜。10蚊俾我哋食咗幾件，抵食啊！抵食。可以。咁鬆脆。冇咩油啊，仲要。有啲重牛油味嘅，就會多油啲。係啊。個牛油味唔知點解重，跟住食件桔，好甜喎桔。嚇？咁呢個時候唔甜嘅時候。咁啊？哇係。幾錢啊？33好似。嗰啲雞靚。係啊。嗰啲雞咧，黃冚冚嘅雞皮。佢哋江門呢邊咧啲雞咧就唔係食用葱油點嘅。
哇，正喎！就係直接攞豉油嘅，30定33，我都唔記得啦。反正30定33。雙拼30蚊喎啊，雙拼，白雲豬手。係嘛？上次我哋喺嗰間另外嗰間叫咩名食唔到，今次食到啦。呢家師傅刀工幾好，唔好覺得佢生。係咪好薄？好薄嗰陣麻油味香到，麻油雞啊！芝麻又有麻油，下邊係少量豉油。呢啲好爽脆，唔油膩啊！豬手，喂，冇骨㗎，都只係你。佢係肉啊多過嗰啲皮嘅，肉咬起身咧，因為佢裏邊係有筋啊，啲筋咧唔係話嗰種咬唔開嘅筋，啲狗氣而且切得好薄好薄。呢件好啊，嗱點滿啲芝麻，哇抵食啊！ 33，應該係33嘅。接落嚟試下啲雞，哇，切得幾靚。我中意呢種切法咧，多過平時我哋翻到廣州咧嗰啲常規嘅切法啊。雞豬手，有啲咧又食到骨，有啲咧就啖啖肉。即係如果你喜歡小動物嘅咧，仲好添。呢度咧下邊有狗狗喺度等緊食咯。係啊，就喺我腳底。飯啫。飯梗唔食啦。陣間我食一嚿骨先俾你。呢邊浸住豉油嗰啲咧就係夠味嘅，佢又未至於到話鹹，食唔到嗰種肯定唔係夠味。咁啊，如果喜歡飲翻兩杯咁啊，呢個雞可以再食夠。講到邊啊？呢個部位，見紅㗎啦。唔知聽見邊個美食博主講話嗰啲老師傅咧，一刀斬落去咧，就知道啲骨隻嘅雞熟到咩程度嘅。呢啲，哦呢嚿係啊，唔用薑葱呢種食法又幾有趣嘅，而且咧冇連刀啊，即係啲肉連埋一齊嘅。喺呢個時候咧，魚頭豆腐湯都到埋，仲有呢個勁啊！大兜魚頭豆腐湯，呢啲清熱好，仲有芫茜，呢啲係清熱最好嘅。晚黑係有粥，佢真係做埋宵夜啊！我哋粥咧就叫唔到，因為夜晚先有。仲有呢個勁啊！呢個係一種好懷舊嘅做法嚟嘅喎，呢個酸甜骨。係啊，呢個酸甜骨。好傳統嘅做法嚟嘅，佢唔係而家嗰啲見到佢會好脹、好發白嗰種脆漿嚟嘅。呢個等等先，啱啲都冇位嘅，後邊已經坐滿人。老婆啊，準備食酸甜骨，我啊試下魚頭豆腐湯啊！呢啲我嫌佢芫茜仲少啲，我係呢個老食緊芫茜嘅，一定係要咁樣白白地先得嘅。咁啊，佢點做咧？有我媽教過我，佢一定要煎一煎啲魚頭，然之後咧等住佢啲水煎好咧。灒啲唔好係凍水，灒啲滾水落去。灒落去之後咧，滾水啊，咁樣咧，嗰啲湯底咧就會變白㗎啦。咁我話唔夠味都唔信啦。好中意食嘅。仲有魚頭添，跟住咧老婆喺度餵緊隻狗嘅，狗食緊嗰啲骨，好開心咁啊！好滑味嘅豆腐，最多35，應該係35呢個。呢個30。呢個30。30湯係幾錢啊？湯28。28，100蚊6嚿。差唔多啦，啲小菜館係當地附近做嘢工作嘅人咧，咁啊中午過嚟食飯，陪幾個朋友。嗱，你係3個人叫3個餸，咁啊差唔多噶啦。喜歡飲翻杯，咁人均消費都係30蚊左右，飲過一輪，好期待呢一個啊！佢會唔會太肥咧？唔肥啊啲咯。應該唔肥，同埋仲有佢係用五柳嘅呢個嘢。哇，好好食啊！仲有橋頭，好懷舊呢個做法。我揾緊橋頭揾唔到。我得一粒就啊！你食啲五柳絲。仲有洋葱。我得一粒橋頭喎又係。再俾大家睇下。我唔知海外嘅咧整啲味酸甜骨係咪咁樣做法？喺廣州唔係咁樣做已經係好多年㗎。
京都骨變成，或者追嘅。係，都係嗰啲骨外邊發到好大嘅，吸多啲汁嘅。呢個就唔係醬汁咧，唔係醬汁，係嗰個包裹嗰個脆漿咧，更乾身啲嘅。咁但係一樣係可以索到啲汁嘅，可能用麵粉。部分係有骨嘅，有部分咧就好似我先頭寫第一嚿咁咧，係全部都係肉嘅。咁我相信咧，即係同個形狀睇嘅，應該係有骨嘅居多嘅。呢嚿又係純肉啦，係嗰碗飯好大嘅。拉絲喎佢係咪啲馬蹄粉嚟？唔知啊，因為佢裏邊咧嗰啲肥肉唔係太多啊，幾乎冇少量啦嚇。我怕裏邊咧成嚿冰肉嗰種咧，即係成嚿肥肉嗰啲，咕嚕肉。唔夠膽，食咕嚕肉。唔得，果然唔錯，你係錯到滿嘅。另外佢哋鉗魚煲亦都係好受歡迎，鐵板菜都係。咁啊最受歡迎嘅一定就係豬手啊，同埋拼雞啦嚇，超正。呢埋單97蚊，好啊！以前係咁嘅，即係因為我哋咧等陣就會過中山㗎啦，嚟得江門。點又唔可以睇下市中心樓價咧？先頭喺路上，老婆已經睇過新樓盤嚇，但係就唔係市中心嗰啲係平啦，5000蚊1平方左右。先頭咧仲同個老婆喺度講笑，話你話能唔能夠喺呢度住完之後，翻廣州翻工咧，你都唔好話唔得嚇。咁係當然梗係辛苦啲啦嚇。然之後咧，市中心呢度啊，蒲崗區二手樓，譬如好似先頭我哋身邊附近呢啲咧，呢啲咁樣咧，大概2000零蚊啦。好似嗱呢啲咁咧，大概咧就係5000蚊到嘅。後喺市中心即係蒲崗區呢度啊嚇，新樓盤咧就貴啲啊，1萬，甚至有啲要去到15000添。咁啱呢度有地產中介，梗係嚟睇下啦。喺呢度附近有一個好知名嘅樓盤，就係上邊5邑城，咁啊主要集中睇呢個啊2000年樓齡，38平方米，唔係70平方米，38萬至48萬嘅，有2房2廳1衛嘅，雙陽台啊，即係打通晒啦，係啊，豪裝有精裝豪裝。好多呢啲樓盤啊，平均5000蚊左右咯，一平方米。係啊，咪就3000咯。平方28萬。我咁唔知4000幾。4000啊，大概都係4000到。係咁上下，嗱呢個咪咯，4500到5000之間咯。二手嘅全部都係咁噶啦。但係租啊平啦。係啊，嗱環市一路咪5000蚊咯，94年樓齡。我94年嗰啲係石米啊，或者係玻璃馬賽克嗰種。但係咁喎，嗱睇唔睇到啊？有車位㗎噃，免費停車喎。送車位啊！係啊，就5000蚊一方送車位啊，送家私啊，送埋啊。作為投資咁計又值唔值咧？就唔值嘅。我可以而家落定論啦嚇，陰公咯。不過嗱講清楚先，呢個係單間啊嚇，咁即係話你可以睇嗰種咯，3房2廳。唉，呢個1300至1600，咁我當係48萬，1600蚊一個月就不必啦。5邑城啊，真係租800咋。係啊2房1廳。800至1600。唉，你2房可能就1600咯。係咯。1房咪800，係咪咁意思啊？係啊，單間咪800咯。係啊。咁成間你租晒咪1600咯，咁咪好耐都賺唔翻個樓價咯。但係佢係樓價係48萬咯。48萬咪租1600咧，你當係咁咯。好就48，差唔多係咁上下啦。38到48。係啊，多數都係咁上下價錢。呢個都係。大平層啊嗱，邊度大平層啊？哦，140方又未免太大。9萬，即係100萬。冇錯，100萬。就正如先頭所講啊，嗱對面呢啲咧，呢啲佢係有電梯嘅應該。就係咁咯。至於5邑城咧，就後邊白色呢一棟啦。咁佢又冇寫話係商住兩用嘅，但係從格局
睇又唔似係住宅樓喎，個會唔會係公寓？哦，左邊呢啲啊，左邊呢啲係住宅樓啦。嗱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呢邊係住宅樓，有防盜網嘅，防盜網啊，比較窄，睇得唔係好清楚。右邊咧就可能係寫字樓咯。哇，30幾萬租800蚊，幾耐先收得翻條數？係啊，咁係。我同你講啊，你30幾萬，你掉喺度，你以後都會蝕錢嘅。咁啊係，擺銀行又唔見咗，而且風險唔高喎，38萬。係啊，你風險唔高好過300萬啊嘛。咁你就要咁就唔好考慮，唔使考慮咯。即係頭先有一個觀眾，有觀眾講過。講句話，佢話咁嘅價錢蝕極都有個譜。咁啊係，蝕極都係30幾。跌到有個譜嘅，佢唔會再俾你2,000。佢唔會變到賣5萬蚊一間㗎嘛。到時啊，啲人啲工資得翻嚟1000蚊啊一個月。係啊，好啦，就係呢度上去啊，樓下又有銀行，啊附近又有市場，啊嗰度又有停車場，啊講到心都喐添，講下啫都係。由洋橋飯店30蚊啊有啊，白切雞又有啊，乜嘢啦？好食啊！嗰個真係。係啊。即係個人口味，每人口味都唔同，我覺得仲好過上次去紅門嗰間。兩間都可以。嗰間咧就可能當時食嘅係夏天啦，呢間性價比更高。五邑商會大廈咪就係呢度咯。佢呢度商場，呢邊係住宅。一買就買中心區嘅嚇，一係又冇鬼買。你買其實買樓咧就係買個環境嘅咋。買嗰個地段，李嘉誠所講地段。係地段係最緊要，啱。你係買個環境，咪買間屋，嗰間屋放喺山卡拉咁樣。磚頭嚟嘅啫嘛，買又係買嗰個地塊啫嘛。有幾核心部位咧？嗰度咪就係新橋都咯。係啊，好核心啊！我哋行新橋都嗰邊啊，不如就係我哋先頭講話，好抵買30幾萬、40萬有找嗰度，跟住一擰個頭，咪就係新橋都。呢度新橋都啊，五邑城，點解佢知？因為先頭我哋咁樣行過嚟噶嘛。嗰陣時住五邑城啊，就係。係啊。咁啊38到48萬，就係呢啲上邊呢啲咯。就係上邊呢啲咯。上邊呢啲咯。可以啊。似嗰邊嗰啲咁舊嘅街區騎樓嗰啲唔拆得㗎啦。質量好啲啊！係呢度啊，行過去就係旺到不能再旺嘅地方啦。呢係豆腐渣。意思咧就係話嗰個年代啊，90年代到2000年之間咧起嗰啲樓咧，佢用料各方面係幾有保證，實淨好多。呢個我有發言權。包括我哋住嗰度都係90年代落成嘅，哇！嗰啲牆咧用咗好多年咧，都先至開始有啲小問題嘅。你係裝修即係嗰啲，但係成個結構係實淨啊嘛。如果你唔去先頭嗰度，又可以過嚟呢度新橋都嗱嗰度上去，咁啊飲茶啦。嗰度有茶飲嘅又有，古井燒鵝，之前好似個飲茶，而家變咗燒鵝添，咁咯。唔係老廣新義係啦，我記得啦，老廣新義咪飲茶㗎啦，好近嘅咋。咁我哋咧喺前邊嗰度沿住左邊嗰條路一路行翻過去，就係我哋停車嗰個位置啦。翻到嚟呢度玩，哎呀冇所謂嘅，住平啲都得嘅。你睇下7天都有啦。翻到嚟有乜理由住7天啦？咁渣，住新橋都又同大家睇下幾錢啦嗱，你真係估唔到，舊啲嘅可能。170蚊，但係呢邊都唔貴啊！呢邊都唔貴喎。嗱，就算呢個步行街喺前邊轉右啫嘛，192。如果今晚喺度過夜就住呢幾間嘅。嗱，仲有呢個好啊，呢個啊五邑大學我哋之前去過啦，好舒服、好安靜嗰種感覺。幾錢啊？107蚊咋？咁你有冇貴嘅都有？我啱先見到有間700幾添。哇，平喎！呢邊住係嘛？幾平啊？就算係呢個海利亞德酒店都係好靚啊！個酒店230蚊，高鐵會住翻新橋都咯。上邊嗰個旋轉餐廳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你嚟到江門咧，真係一定要上去。曾經係江門人，係或者五邑人士咁咯。你係好難忘嗰種感覺㗎。即係嗰種感覺，你係即係好難講嘅嗰種感覺。翻一啲變化咁啊，可能咧以前咧，你哋可能會喺開平啊、台山啊咁，因為始終江門呢度咧係省嚟嘅鎮嚟嘅，咁啊係唔同嘅，又近廣州，有情懷嘅。包括好似我自己都係啦，阿堂哥帶我嚟呢度食過，記到今日嗰啲唔知小學我都未讀㗎，我唔記得幾多歲啦，4、5歲到啦，話有車啊，不如一齊落去去下啦咁樣。記到今日，
不過話雖説回來啊，呢度啊雖然係有步行街，但係咧佢就唔係好火爆嘅個步行街，反而咧橋都新橋都啊下邊呢條街咧就好多嘢行。西餐最靚嘅。係啦，又平又靚。包括去到廣州啊。廣州可能我哋係食得少啦。最主要我哋食得少啊。即係食過咁多次，令我回想翻就真係呢度係其中一間啊。又或者你飲茶都得，阿姨啱飲完茶出嚟。都唔貴㗎，7點8折，星期六日8點8折，幾靚㗎裏邊。翻嚟飲個茶，係嘛？仲喺度排緊隊啊，叔叔。好，終於咧我可以睇埋呢樣嘢。其實我一路都想睇呢樣嘢，就係佢哋當地人嘅工資，究竟咁嘅收入能唔能夠供得起屋咧？經理啊唔講啦，副經理主任4500，部長4500，3800。講嗰啲專業人士啊，又或者好高薪嗰啲，普遍打工仔，但係呢個價咯，3800至4500之間，3800交埋社保，咁啊呢啲可能係包埋食嘅，唔包住嘅，咁咪大概3800到手，3000蚊到手咯。餐廳就有呢啲嘢食，中午仲有優惠㗎，係啊。呢個價錢咧就係好抵食㗎，佢又出品又好。出品靚啊嘛，嗰啲扒好好啊，即係佢係真係西餐啊嘛，出品又好。呢度有工資。哦，呢度又有睇到工資，差唔多啦，都係主廚咪貴啲咯，主廚梗係貴啦，西餐主管梗係貴。吧台4000到8000，服務員3000到3000，3800、3000。經理6000至8000。時薪係17蚊到18蚊一個鐘。20蚊又有，差唔多啦。因為我哋都係時候要上翻架車，然之後過去中山㗎啦。而家係差唔多1點鐘，去到大概2點。佢又喺度餵貓，就唔知隻貓識唔識嘅。有2隻喺呢度。咦，食啊！嗱，呢隻梗係食啦，幾開心食得。後邊呢隻都食㗎。食得幾開心，已經食完啦，已經望緊仲有冇咧？呢個仲喺度咬緊。你搞嘅。佢哋兩個意猶未盡。意猶未盡啊！嗱，而家嗱，睇下仲有冇剩先。如果平時咁樣你啊冇嘢食俾佢，冇佢走人先啊。食晒。嗰度仲有一嚿。新城區唔係呢邊，新城區高樓大廈嘅，我記得。嗰個唔知叫咩區。呢度係老城區啊，其實同廣州真係有幾分似。知唔知啊？知啊，又有條江咁樣，又係有騎樓街。所以咧，江門咧，你稱之為小廣州。係嘛？係真嘅。咁啊，湛江咧？湛江係小香港。廣州灣。係啦，唔係湛江係小香港。係咪啊？仲有5邑總王添，龍船將軍。台山嗰啲好食。台山好食。我記得仲有一次，我哋專登過嚟江門咧，揾呢啲老區，揾嗰個叫咩鬼嘢啊？嗰個叫好例子啊，喜茶。喜茶係啊，喜茶就係江門嘅。差唔多係依附近咁樣嘅，第一間喜茶。創始店啊。嗱，呢邊呢啲鋪啊開晒啦！先頭嗰個騎樓街旅遊區啊，唉，真係好難做生意啊！嗰啲靠打造嘅，通常都比較難。你賣得咩？賣衫啊？先頭嗰度你睇呢啲咩豬腳飯呢啲咪開晒啦，有人食啊呢啲。騎樓街嗰度反為真係差。江門人呢度生活都幾好啊！第一佢係有可以開摩托車嘅，係啊，好多人都有揸車，你停車亦都唔貴。我哋停咗咁耐，交9蚊，3蚊一個鐘。係啦，又或者喺嗰個新橋都隔離嗰度已經最旺啊，200蚊月補1個月。係啊，真係。點都係啲生活區啊！嗱，啲茶檔全部坐滿人。即係啲後生。係啊，你啱先嗰度哇！我點解啲鋪關得咁交關嘅？關鬼事。即係啱先就係狂飆火咗一把嗰度就。係。
上次咧，我哋去河源咧，其實唔係見得到太多靚車嘅，都有唔係冇。江門有錢啦，江門就唔同啦，起碼都唔係淨係得啲日本車嚇。呢啲屋幾靚，嗱呢呢啲啲屋靚啊，呢啲咪新樓咯。新樓啦。咁啊啱先我攞得抵，啱先嗰個係5000蚊喎嗰度。 5000蚊喎。呢啲可能唔得噶啦啩？呢個好似係上次我哋嚟飲茶咧，咪飲過一次嘅，哦，好似就係呢個位啊，哦係啊係啊糖茶係啊，就係呢個啦，係就係呢間啦，啊。啊，嗱，好環境啊呢邊，好環境啊，江門又變咗江嘅另一邊咯，搞得好靚啊而家。你老城區嗰啲舊屋梗係冇辦法㗎啦，嗰啲人哋專程保留㗎，係啊，你夠膽拆咗啊罪人。呢邊係幾靚多。